講真，以下落嚟想講嘅嘢呢，講完我會覺得會有少少誇張，但係我竟然有需要用到 notebook 嘅一日，我覺得呢件事真係有少少黐孖筋，同埋黐孖筋，所以今次去台北 Computex 呢，佢就成為咗我嘅小旅伴啊！嘿喲！插播一下先，大家好，我係林仔啊！依家 channel 咧會維持喺2、4出片，禮拜6直播，咁記得撳翻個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，唔好 miss 咗我哋任何節目啊！喂，hello，我係林仔。咁啊，今日咧其實我係出街拍片嘅日子嚟嘅。咁啊，話說咧，咁啊今日就去咗漢科觀塘嘅 showroom 啦，漢科觀塘 showroom 啦。咁條片咧就喺啱啱嘅時間咧就拍完啦。之不過咁，你哋知唔知出街拍片有樣嘢好詐忌？咁雖則啦，我依家出街拍片咧，我係轉咗少少工具嘅，即係當然有一啲嘅 YouTuber 比較輕便簡單咧，咁就係話一部手提電話搞掂啦。咁但係以往我又試過揸部 ZV-1 出街嘅。咁啊，例如喺呢一個嘅Computex 啊，或者之前拍過嘅喺香港搞嘅電子展啦一樣。咁我揸隻 ZV-1 出街咧，因為有個問題就喂好重、好成，同埋咧都有啲風險啦，多人咁撞嚟撞去咁都麻煩。咁後尾咧，我舊年開始就轉用咗一個 Osmo Pocket 3啦咁樣。咁但係成件事好明顯係對我自己喺手持拍片呢一件事嚟講咧，係有個好大嘅幫助同改善嘅。但係咧，經過咗我上次即係新年我去日本嘅嗰條片之後咧，我發覺呢個世界有多一樣保險係好緊要嘅，因為我嚟緊下個月都要去 Computex 拍片啊嘛，咁呢啲不容有失嘅嘢，亦都冇可能有 take two 咁你都知，咁所以咧我就好威上咁樣買部 notebook啦，不如俾大家睇一睇我嘅新伙伴，哎呀，就係呢一部 Thunder Robot 嘅 AI-Book 14，但係咧呢一款咧同大家可能喺街買到嘅會有少少唔同，點解咧？嗱，我可以俾漢科陳列室嘅 demo 大家睇一睇點解啊！嗱，我呢部咧係咁樣樣嘅，而部實物嘅 demo 咧係咁樣樣嘅，見唔到啊？唔同顏色㗎。我諗你哋好少會聽到我話要需要一部 notebook，因為我自己平時嘅呢啲剪片啦、打機我都比較少，所以都唔係幾好意思講出口。咁但係主要做嘢嘅話，我都係用一部 desktop 啦。咁我 studio 一部啦，屋企一部啦。咁屋企一部咧，其實講到尾你都知我攞嚟玩彈珠台啊、睇 YouTube 啊咁樣嘅啫。咁但係 studio 嗰部點都係做嘢㗎啦，有直播有成。咁但係我好少出街要做嘢㗎嘛咁樣。咁但係當我要做嘅時間咧，根據上次嘅經驗同經歷咧，就真係出咗事啊！你哋見我上次我拍嗰條旅行 vlog 啦，佢一開波嗰段咧，哇個 focus 錯咗，或者其實我好多片係炒咗，我係冇俾大家睇嘅。例如我去到東京鐵塔腳底嗰一晚啦，我有一大半 footage 咧係炒晒。好彩同時間咧，我有啲朋友咧有拍到片咧，我問翻佢哋攞片，我先至砌得翻條片出嚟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就玩完。咁我點樣可以避開呢個咁樣嘅情況咧？就係咧，去旅行咧帶多部 notebook 去啦咁樣樣。咁我有一部 notebook 喺手嘅時間咧，就可以做到我想試嘅嘢。例如啦，我拍完片，我即刻過翻落機，對一對聲畫有冇問題諸如此類嘅嘢，有問題即刻作出補救。如果唔係，譬如好似上次咁樣嘅情況，我去到 Computex 台北咁樣，我翻到嚟香港先知，原來全部片炒晒嘅話咧，我真係玩完㗎啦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會揀到呢一部係啦 AI-Book 咧14咧？我話你聽，我特登走嚟漢科咧，先至再拍翻呢條片啊，極限難啊！咁啊，點解會揀呢一部嘅 Thunder Robot 嘅 AI-Book 14 Air 咧？咁樣你會見到咧，嗱，首先佢有兩隻顏色啦，咁一隻就係我哋而家面前 demo 嘅呢一部嘅灰黑色啦，咁樣樣；另一款就係我嗰隻咁樣白雪雪啦。咁其實個分別就係咧，32GB 同16GB RAM 嘅版本。咁我部咧係32GB嚟，咁始終做嘢用咧就32GB啦。咁佢用嘅 CPU 咧就有呢個 Ryzen 7嘅874MHz 啦，onboard 780M 嚟嘅。跟住咁啊 RAM 嗰部分頭先有解釋過啦，跟住有1TB 嘅 SSD。咁佢1TB 咧仲用咗呢個 Crusoe P3 Plus 嘅1TB 嚟嘅。Mon 嗰部分咧
14寸 IPS 16:10嘅 2.8K 120Hz，What the fuck 100% sRGB 色域，黐孖筋。咁但係其他嘢咧，我覺得相對我嚟講就已經唔係話特別好重要啦。反而咧有一個我幾中意嘅位咧，就係部 AI Book 14 Air 咧，係啦，佢仲有個 HDMI 嘅接口位，跟住仲有兩個嘅 Type C 啦。咁第一兩個 Type C 明顯係呢個5G Type C 嚟嘅。咁跟住其實 USB 頭嗰部分都相對齊全㗎啦。咁啊左邊一個大頭，右邊咧就有分兩個大頭，一個2，一個3，跟住有個3.5mm，跟住有個鏡頭 lock 咁樣樣。咁基本上嘅嘢咧都齊嘅。最緊要係咩啊？部機1kg 左右嘅重量，拎出街我唔會嗌攰啊嘛。咁啊喺我拍呢段嘅時間咧，其實我已經過好晒我頭先去拍嘅片啊，成咁樣樣啦。咁啊，其實大約都對一對咗聲咧，係冇問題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依家就可以安心回家去。The next day，喂，好啦，咁翻到嚟 studio 啦，咁樣，咁啊講多少少咧，我用 notebook 嘅故事啦，或者其實你哋睇落嘅我應該都幾少，或者冇乜必要用到 notebook 啦，其實。因為以我嘅工作性質需要咧，其實就唔太需要用 notebook 翻工嘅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喺 studio，我講緊我做 YouTube 呢一 part 啦，直播又好啦，剪片都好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台機啦，咁你哋都知㗎啦咁樣。咁所以本身真係話冇乜特別需要到咧，要有部 notebook 喺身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偶爾都有機會要嘅。例如我早幾年啦，去台北 Computex 嘅時間咧，因為咁啱我帶一隻 product 過去嗰邊咧，就去拍啦，諗住。咁啊，就問咗我當地嘅朋友，借咗一部嘅 notebook 咧去嚟用啦。咁啊，即場喺南港，喂，借10分鐘，好快嗱嗱聲咁樣拍幾個 shot 咁樣就完咗件事啦。咁所以喺就算去到嗰一刻咧，都只係一個輔助性質嘅啫。你話真係我要去到用一部 notebook 嘅時間咧，其實都係今年咧先至有呢一個想法係需要嘅啫。咁點解咧？咁因為其實咧又好抵死咁講，我去得 Computex 嘅話咧，咁好多時都係去拍埋啲廠嘅一啲嘅新嘅 product 啊，或者影一影佢哋個 booth 嘅情況係點樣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好多嘅廠咧都好想我可唔可以快少少出到片咧咁樣，或者唔好等太耐咧。咁我冇辦法喎，我拍完啲片都要翻香港再睇一睇，再剪完，咁你起碼都等我翻到香港嘅嗰1個禮拜後，我先起得晒咁多片俾大家睇啦。咁所以你基本上呢幾年見我過台灣咧，啲片咧約莫都要1個禮拜鬆啲先開始見得到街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嘅問題啦。咁其二咧就係講緊我今年年頭嘅時間啦，都講過啦。咁啊今年年頭我攞住支 Osmo Pocket 去拍我日本嘅 vlog 啦，咁樣一路拍一路成，拍完翻到嚟香港一剪一抌出嚟，大鑊啦！啲片勾咗 full 嘅。頭嗰2日左右唔止喎，頭嗰3日到咧，啲片應該係勾 full 勾得幾嚴重嘅。咁啊，好多嘅 footage 咧，我係用唔翻。咁啊，只不過好彩就係嗰一刻我有啲 friend 同事同我一齊去啦。咁佢哋都有拍過一啲嘅片咧，咁所以我可以借佢哋啲片嚟用，咁樣就叫做 settle 咗件事啦咁樣。咁但係呢一個就真係響起咗警號啦，對我嚟講。喂，如果今年我再 Computex 去到咁多個品牌嘅 booth 拍完翻到嚟，發覺哇啲片唔得，我冇 take two 嘅喎，咁點搞咧？即係其實我係有必要咧，係喺當地拍完啊，或者我出街拍嘅片，我即刻要試一試究竟我係睇一睇啲聲啊、畫面得唔得啊？因為如果你哋有用過 Osmo Pocket 嗰類嘅產品嘅話咧，咁細隻 mon 咧，其實喺嗰一刻，你好難知道自己有冇對啱 flow 啊，或者啲聲音有冇問題啊？因為聲音都係一個古仔嚟嘅。因為我哋如果去到 Computex 現場嘅話咧，我其實舊年都爭啲瀨嘢㗎啦。因為我其實好彩地，我用緊嗰支咪係有得錄埋喺支咪裏邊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無線咪駁住支 cam 嘅話咧，去到一個咁多人用緊唔同嘅無線裝置嘅情況，係有機會你硬近都好會有干擾嘅。咁我試過有一啲嘅片咧係錄完之後啲聲唔啱，或者係冇聲，呢啲情況都係會出現。咁所以咧，有部 notebook 俾我咧去做呢個 proofread 咧係好緊要嘅。咁啊講多少少啦，今次我選擇嘅呢一部咧就係呢一個嚟自 Thunder Robot 啦，雷神嘅 AI Book 14 Air 啦咁樣。咁啊拎得出街最緊要嗰樣嘢，我諗你哋有時聽我喺直播上面都會講過啦，
輕好緊要嘅。你叫我拎部過1kg 嘅機，我一定唔睬你。有一啲可能啲人話會買部 notebook 嚟打機，周圍拎嚟拎去話點幾 kg 點樣拎啊，大佬？咁嗱，今日呢一部咧14寸1kg 咁嘅款咧就最啱我啦。咁啊同時間咧咁啱得咁巧咧，因為佢分咗唔同嘅 spec 嘅版本啦。咁我呢一部係32GB 1TB 嘅版本咧，咁所以佢就係白色機身啦。fit 到流，最中意白色機款。咁雖然咧佢16GB 1TB嗰一款咧就係行呢一個灰黑色嘅外殼啦咁樣。咁但係兩邊都好，咩色都好，佢外殼咧都係金屬外殼嚟嘅。咁呢一個我覺得係幾值得一讚啦。起碼大佬個質感上相當之好。然後就係講到落隻 mon 啦，14寸嘅 2.8K mon 咧，16:10，基本上我哋呢啲做嘢嘅人咧就一定夠用噶啦。咁當然你話啲 mon 可能細隻啲嘅都係 1080P 啫，咁但係咧解像度高啲咧，我剪片嘅時間咧可以睇到嘅嘢都多翻啲。咁同埋咧，亦都好抵死嘅位就係咧，呢一隻 notebook 嘅續航能力都係相當之高。咁啊，雖然咧官方喺規格上面咧就冇講明佢呢一部機嘅續航能力有幾多啦，咁但係咧粒電池咧就係55個 Wh/hour 嚟嘅。咁跟住抵死嘅位就係我跑完呢個 battery mode 啦，我第二日翻嚟一睇，8個鐘頭41分鐘，其實已經係一個好長嘅時間，足夠我如果每一日喺台灣都係 keep 住拍片做嘢嘅話，連續地啦，咁我一定夠用有找噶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咧，如果我屎忽人咧想喺外地做直播咧，只要有一個穩定嘅網絡咧，都冇問題，因為咧佢係有一隻 cam 仔咧喺個 mon 頂嗰部分。咁當然你都會話啦，依家啲 notebook 咧好興咧喺個 mon 頂嗰個 cam 度咧係會有一個實體嘅 mon 嘅 cam 啊 cam 嘅一個閘門啦，用嚟遮咗隻 cam 咁樣啦。咁呢一個咧其實佢冇嘅，但係咧佢會喺側邊嘅位置咧會有多一個咧係啦 cam lock 嘅。如果你拍翻嗰個掣嘅話咧，咁隻 cam 就會 disconnect 咗啦，咁就唔使擔心咧俾人 hack 咗睇到你私隱嗰啲嘢啦。雖然我覺得會唔會咁容易俾人，但係都係唔好諗呢啲嘢。咁呢隻雷神呢一 book 14嘅配件係相當之簡單，即係就得我手上呢兩樣嘢嘅啫。咁啊，首先右手邊就係 charger 啦，左手邊就係 Type C to Type C 嘅線啦咁樣樣。咁啊 charger 仲簡單，英式3腳頭，然後咧一個係 Type C 直出。咁啊 Type C 嗰部分咧，只需要咧對應翻係啦。左手邊嘅位置咧，兩個嘅 Type C 咧，求其一個咧都可以充到電嘅。插住嘅時間都會着燈啦，咁充完呢個指示燈都會唔同咗，咁相當之快咧就可以充完電噶啦。咁呢部 notebook 所用嘅 CPU 咧就嚟自 AMD Ryzen 7嘅8745HS 啦，已經係呢個8核心16線嘅 CPU 嚟㗎啦。咁基本上佢咁樣嘅性能咧已經足夠應付我即時剪片，可能講緊我當日拍完片，當晚就喺酒店房度瘋狂砌、瘋狂咪佢，第二日就已經出得，甚至乎最快我諗即晚就已經可以出到片。咁啊，所以點解最後我揀翻呢一部機咧，就係講緊 CPU 夠勁啦 ，RAM 部分夠多啦。SSD 嗰部分容量已經有1TB，其實就已經好夠用啦。對於我一個出 trip 啦、出差嘅狀況嚟講咧，一定夠用有找噶啦。因為另外之後咧，我都會將啲自己剪好咗嘅素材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咧，就射翻上 NAS 嘅。咁所以我對於部 notebook 本身嘅儲存空間咧，我嘅最低要求1TB已經夠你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只不過就話 graphic 嗰部分咧，就用翻個 onboard graphic 710M 啦，咁樣樣。咁所以你就話打機方面就唔會有啲咩幻想特別勁，咁你打下 LL 一定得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打啲比較勁抽嘅大作嘅話，咁 710M 就一定係辛苦少少啦。咁但係以一部真係工作用啦、商務工作嘅機嚟講咧，呢個咁嘅規格咧，絕對係夠用有找。咁啊，硬件升級空間嗰部分咧就爭咗少少啦，因為咧我呢一部機咧就係行緊16GB乘2啦，灰黑色嗰一部咧就係行16GB乘1，咁嗰個仲有一條嘅 RAM slot 咧去俾你去加 RAM，咁我呢度就兩條 RAM slot 已經打爆咗啦，咁但係 M.2 嗰部分咧就得一條 M.2 slot 嘅啫，咁變相我依家預設佢已經跟咗一條嘅 Crusoe P3 Plus 1TB 之後咧，我需要去加 SSD 的話咧就唔好意思啦，你只能夠換過隻 SSD 嘅啫，咁所以點解我話如果喺一個咁樣嘅情況之下，我其實1TB 我仲有自己有 NES 嘅情況咧，其實我係會夠用嘅。咁但係話其他人嚟講夠唔夠用咧，就真係好睇自己嘅需要啦。如果真係唔夠嘅，可能就直接買一隻更加大容量嘅 SSD 啦，或者係買啲 external 嘅 SSD 或者 hard disk 去用啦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啦，咁啊基本上咧，今次台北 Computex 之旅咧，呢部 notebook 我帶眼去㗎啦。咁其實你哋真係比較少聽我講話我會去擁有一部 notebook，去買一部 notebook 咧去咁樣做嘢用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可以去我朋友屋企嘅時間，順手借佢部電腦去做呢啲咁樣嘅嘢啦。咁但係喂，去到呢一刻嘅狀態真係唔想再搏啦。如果有啲乜嘢嘅意郁咧，其實我所有 Computex 嘅所有片咧可以一次過乒乓唔爆炸都唔出奇嘅。咁所以咧有見及此咧，真係喂買翻一部 notebook 咧。
頂一頂檔，有啲咩事咧，即刻咧喺當日拍完唔得，即刻再拍過，或者我有時可以快嘅話咧，應該直接喺當晚咧就可以出到片俾大家睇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嘅願景咧，希望做得到嘅嘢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次 Computex 平安度過，嗱聲拍晒啲片咧俾大家睇，咁就最好啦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到呢度啦，中意記得 like 翻、subscribe 翻出啦，咩唔明嘅咧下邊留言翻，係咁，拜拜。